可以幫我還根基㗎嘛，慢慢坐喺度，出嚟查下，咁又去睇翻以前嗰啲舊，即係睇到有時即係自己即係感覺到啊，點解嗰陣時唔識點點點啊，影多啲咧咁樣，咁啊而家你根本你都冇得做。咁慷慨嘆，因為我即係入行嘅時間仲短啊嘛，咁多啲機會。 去周圍去影下多啲嘢。會唔會話都好需要把握住一啲好快、好快咁樣去影咗？如果唔係，佢轉眼間可能又會改變咗啊、拆咗。我會，例如嗰條舊橋啦，即係最先嗰條橋啦，而家個橋底嗰度啦，咪填曬嘅。咁啊，早幾年佢未填之前啦。 我已經見到有幾隻嗰啲咁嘅即係雲沙船，堆住喺度喺度灌沙。我已經知道呢度又唔知搞唔搞乜嘢，我就走咗上去主教山上面個頂嗰度，跟住我已經揾支車嚟篤忽篤忽篤忽咁，我影低曬，跟住嗰啲船啊喺度即係灌沙，跟住一路嗰度我都有記錄。即係我覺得即係咁靚嘅南岸湖。 即係自己感覺到，哇！第日你填埋嗰度一定將來你都係又係起高樓大廈噶啦。咁啊，將來嗰個變化咪佢哋橋整整下，你睇唔到條橋咯。哎呀，我不如我整咗佢先啦咁樣。咁啊，當我自己接咗個攝影之後，對澳門嗰個感覺都即係細膩咗咯，即係望深咗好多。因為睇真係有時從呢個相機個窿窿望出嚟咁樣。 即係個感覺係特別強，係點樣啊？個感覺好奇怪，你試下呗。講下你嘅經驗啊，過來人。其實我而家幾中意從個相機嗰個觀景器出邊望出邊任何嘅一樣嘢，因為我覺得係同你肉眼睇嘢係唔同，因為佢好多將好多嘢咧 focus 咗喺你一個框框裏邊，咁你基本易集中到你自己嗰個。 注意力即係睇嘅嘢可能縮小咗，集中咗喺某一點嗰度。咁變咗可能人都係咁樣，即係有時啲人行得太快，譬如睇唔到好多嘢，所以有時有啲人講話要停低車，咁落車慢慢行，揸部相機周圍行。有時坐車經過一啲景點，你根本上你留意唔到嘅，因為太快啦等。咁變咗可能落車揸住部相機慢慢行咧，你會睇到好多嘢，捕捉到好多嘢咁樣咯。 你覺得會唔會係首先要你要係好中意呢個地方，或者你好中意呢件物件，你先至可以投入到去影到佢最靚嘅一面出嚟呢？我相信會嘅。咁可能呢一張相我鋪咗一個禮拜都唔定喺呢個位置。咁佢哋可能唔知嘅地方，唔熟個環境嘅，咁樣睇哇，張張都係咁樣嘅。可能我哋 show 咗呢10張相，可能用咗我哋半年時間去拍呢10張相都唔定。 如果攝影咧，我就覺得我點解咁嘅相咧？我知道今日我都係依依唔明，仲未放棄，仲係不斷喺度即係黑飛緊自己。我就係用轉菲林啊，可能或者又係因佢影響我，改變咗我，就用菲林機啦。 而家集中做吧，加上之前見到嘅嘢，我又問佢啦。咁啊變得而家兩仔好似仲比以前仲埋一個感情啊，還比以前細個嗰陣時仲更加好啲。因為大家都有同一樣嘅興趣同埋嗜好，變咗就係你哋交流嘅個話題就係主要係圍繞攝影係咪？我哋連我阿媽都係咁講，一見到我哋兩個，你兩個坐喺嗰邊。 講影相嗰樣，其實係屋企，你裏邊你哋嘅角色係咪都係仍然係一個攝影師咧？有乜嘢影相都要揾你哋兩個影咧？多數兩啲一定就走唔甩出嚟。嗯，而家推入邊睇咯，多數。而家多數都係佢哋。其實之後咧，澳門嘅變化咧都仲會係持續咁樣變化緊啦。咁其實你哋即係喺你哋未來，即係譬如話係影澳門嘅景物嘅時候咧，會唔會特別去？ 有咩目標去影下咁樣啊？其實主要都係針對翻嗱，其實澳門而家
好多細微景點啦。咁我亦都會去，即係喺我嘅相片庫入邊，應該會有一輯咁嘅相嘅，應該有。我覺得即係作為一個澳門人，咁而家我可以做到嘅話，就係政府留低落嚟嘅，我希望佢盡量可以保留。我就用我嘅相機，用我隻攝影眼去將嗰啲嘢留低住。我拍了差不多十年都有的去那裡、我從來都未拍過一張滿意，即你可能或者自己本身是澳門人，即可能看得太對得太過熟悉，太過了解，太過熟悉，所以找不到一個什麼理由去怎去即拍得它更加。其實未來你們會不會繼續都以一個記錄歷史的一個身份去再去為澳門拍更多記錄住變遷的照片呢？你們會不會放棄啊？會不會又再有一個放棄的念頭？一定會拍更多的應該。我應該都不會放棄。我知道現在我對攝影來講，那個熱誠都是充滿，還是不斷在這裡更新緊自己。聽完這兩位攝影師的經歷，可以感受到他們對攝影的熱誠和執著，更深一層的是他們對自己土生土長的地方那一份深厚的感情，以及對生活上的體會。在他們發掘澳門美麗一面的同時，亦都為澳門拍下一張又一張見證著時代變遷的相片。而你又會不會成為澳門社會變遷的記錄者之一呢？